Hi。哇，咁快咁多人嘅 ？Hi， 係咪聽到啊？有冇聲啊？Hi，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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i。Hello， 有聲。不過其實咧，原來咧自己喺咁講嘢咧，好無聊啊！啱啱個着人 live 好好笑。睇完 Eden 可以睇翻啲正常啲。Eden 點樣扮我？我頭先唔得閒睇，我遲啲睇翻佢先。其實我咩都冇準備過，就咁開下喎。準時啊，梗係準時啦。搵啲嘢講下，好啊。有啲咩講下？唔知喎。不如你哋問下我啲嘢咯。係啊，我感冒啊，碌大隻眼啊。佢咁犀利，佢扮我跳 locking 咁勁 ，Eden 扮我跳 locking。未到500人，400幾啫。哦，早起，聽日早起呢啲慣㗎啦，已經係啊，已經慣咗好攰嗰個狀態要做嘢，所以其實係 OK 嘅。講下一直嘅感受好冇啊？一直嘅感受講好耐㗎，講一直感受，扮下啲成員唔扮啦。聽日射波，聽日冇得射波啊！聽日射波嘅話好大鑊啊！我都想肥翻啲啊，但係唔知啊！我已經係食好多嘢噶啦，我已經食多咗嘢噶啦。狂舞派未拍晒啊，爭少少啦。狂舞派3大概係應該係今年嘅夏天上。幾時病咗？演唱會之前病咗嘅，跟住未清晒咁樣，然之後而家呢幾日又再起個感冒。係啊，我第一次開 live 啊。濕疹好翻啲未？濕疹好翻啲啦，因為之前做 show 呢，同埋要拍狂舞派呢，所以冇辦法要食類固醇同埋搽啲類固醇，然之後就白滑咗翻啲。咁而家停咗類固醇啦。咁通常呢，類固醇即係停咗類固醇之後呢，佢都可以捱多個零禮拜，然之後會再翻發。咁今次佢翻發呢，翻發得好慢，同埋翻發得冇咁嚴重，所以個人心情都好好多。我都覺得我哋啲人可能交叉感染，而家差唔多全部人都病晒。琴日 Eden 又病，個樣病到咧，病到佢講嘢又紋晒啦，然之後見到佢呢啲甩晒皮啊，個人嘅膚色又白晒咁樣。演唱會嗰個頭痛唔痛？演唱會嗰個頭唔痛啊！演唱會個頭係啊，有個髮型師阿 King 幫我搞，佢笨得好好，完全唔痛，完全唔痕。有咩方法或者途徑可以做到 dancer？其實做 dancer 好死嘅咋。做 dancer 嘅話，我覺得係靠口碑咯，同埋都要睇下人際關係嘅。咁人際關係唔係話你要成日去 social 擦鞋嗰啲，只不過係可能你去上堂，可能你老師係有幫人排舞嘅，咁你老師見你跳得越嚟越好，咁佢咪揾你會做 dancer 咯。Tiger 喺邊度啊？ Tiger 入咗嚟咩？我睇唔到啊！啲留言彈得好快啊！
老虎仔入咗嚟啊！係咩？喂，老虎仔，老虎仔，你你細個睇我跳舞係咪啊？細個就聽過呢個名啦。做隊長壓力大唔大啊？做隊長嘅壓力係應該點樣講咧？好難可以用呢個三言兩語講啊！一開頭做隊長，我覺得冇乜壓力嘅，咁可能要講多啲嘢啊，係咯，最主要我覺得係講多啲嘢，同埋有陣時會變得鬆散嘅時候，要拉翻啲成員翻嚟咁樣咯。但係而家啲壓力就都係啲自己俾自己嘅，因為我係隊長，所以有好多嘢我都要做個榜樣啊嘛。咁我覺得個壓力最大係自己俾自己㗎咯。係啊，件衫係虎紋啊，Tiger，你睇我幾掛住你，係嘛？邊個隊員需要特別照顧？邊個隊員需要特別照顧啊？姜濤咯，姜濤需要特別照顧，因為姜濤佢成日好呆啊嘛。咁成日好多時人哋講第一兩次、第三次嘅時候，佢都係未聽到嘅，即係你要特登同佢講，姜濤啊，要行啦，我哋走啦，咁佢就會走啦。我同 AK 兩個唔同 style，兩個唔同風格嘅隊長，咁啊點樣唔同法咧？你又可唔可以講下咧？哇！啲留言彈得好快，睇 Miracle 睇到你哋 Jeremy 的支持，好多謝你。其實 Jeremy 好好㗎，我覺得係啊。我記得有一次喺全民造星後期㗎啦，我諗大概係30強或者20強開始啦。跟住我記得喺邵氏片場嘅時候同 Jeremy 講過，都有同 Jeremy 傾過偈，就係擔心 Jeremy 擔心自己好似應該差唔多要淘汰啦咁樣。然之後我就其實唔係喎，Jeremy 其實你個進步越嚟越多啊，我覺得其實你跳舞又好睇，唱歌又好聽，其實你好有潛質咁樣嘅。我有同佢講過，然之後就嗰陣時傾過少少嘢咁樣咯。我講嘢好好，成日冇 dead air， 都係特登揾啲嘢講嘅啫。你都覺得 Jeremy 好啊？係啊，我冷靜啲 AK 好火爆，我以前都好火爆噶，後生仔火爆啲係好正常嘅。我年紀大啲就收嗰啲火啫。我把聲病咗，有啲似龐白君，係咩？竟然係咁樣。覺唔覺得我好識照顧人？我係咪好識照顧人？可能有陣時我會成日諗，我會喺人哋嘅角度出發咗先咯。即係可能最簡單，可能攞飯盒，我唔會攞飯盒俾人，我會攞埋個筷子俾人哋，因為你要筷子先食到飯噶嘛，係咪？29歲呢個年紀好正，即係點樣？我同我爹哋好似樣，係咩？聽日係咪見我唔到？聽日係啊，聽日因為我哋個行程會好趕急㗎，同埋個時間同個地方都容許唔到我哋見你哋啊，所以你哋瞓多陣啦，瞓晏啲啦。聽日閒日啊嘛，可能係咪聽日係咪閒日啊？我唔記得咗啦。我哋做呢一行咧，成日都會唔記得咗啲日子，即係可能今日幾多號啊，或者今日禮拜幾啊，淨係記得聽日有啲咩做，後日有啲咩做。有陣時嚴重到係可能琴日同前日都唔記得。我記得上年年尾拍狂舞派嘅時候咧，好多劇組人員都係嘅，
可能直頭只不過係琴日拍咗一場戲，講翻一啲琴日發生過嘅事，就已經係琴日係乜嘢啊？要諗一諗係琴日我哋喺邊度拍邊場戲喎咁樣。聽日星期日啊！原來聽日係星期日啊！好，咁聽日星期日更加要瞓晏啲啦，係咪啊？聽日星期日我大佬放假喎。今次拍狂舞派同第一次拍狂舞派有啲咩感受啊？今次嘅壓力係大咗嘅，因為第一次拍狂舞派係12年6年前，咁嗰陣時都仲係一個年青人，咁嗰陣時又咩都冇，所以有啲嘢會放膽啲做。咁當然會有工作上或者演出上嘅壓力啦，但係今次個壓力就唔同咗啦，因為我要最簡單係我唔可以比上一次做得更加差嘛，咁已經多咗個壓力啦。哇 Retro Hip Hop 會繼續嗎？首先咧，我要同 Angus、阿 Chris 同埋繼文講聲對唔住，因為之前太忙啦，好多嘢都丟低咗。好彩佢哋都好體諒我。咁我記得有一次我哋喺度傾緊我哋之後出啲歌點算嘅時候咧，跟住Angus 講咗句話。阿 Chris 同繼文，你哋要寫多啲歌，lock 咩啊啲 Elton 佢哋就算半年唔出歌咧都冇問題嘅咁樣。對自己演技有啲咩期望啊？如果你話呢個問題好深奧啊，呢個問題要寫論文嘅喎。對自己演技有咩期望？其實你問我覺得好睇嘅話係，我會比較中意用感情去出發咯，簡單直接情緒到，咁其實我就覺得好好睇㗎啦。跟住其實拍造星咁耐以嚟，有冇經歷到好低潮啊？造星冇低潮喎，造星真係冇低潮喎，因為造星成個期間唔容許你有低潮咯，因為太多嘢接住嚟啦。你只不過有時間攰咯，你冇乜時間情緒低落，因為太攰啦，攰到連情緒低落嘅力量都冇。我中意拍啲咩廣告啊？我中意拍咩廣告？我中意拍開心玩嘅廣告，因為拍啲開心玩嘅廣告其實都唔係做緊嘢啊嘛，係啊，都係玩緊啊嘛。中意做戲定唱歌多啲？我中意未參加全民造星之前咧，係一定係中意做戲多啲嘅。開始咗全民造星之後就真嘅，其實係真係中意咗唱歌嘅。但係如果而家要比嘅話，都係做戲多少少。頭先 Eden Live 扮我係可唔可以唱 This Is America？ 我覺得好短啫嘛， This Is America 你可以上網睇翻。而家想食咩？而家啱頭先食完飯啊，未有嘢想食住。跳舞真係好正，點解你會中意跳舞？點解我會中意跳舞？一嚟因為一開頭有型咯，我記得其實咧我哋新歌 ASAP 嘅編舞老師係姚老師同埋 Ross Sir 啊嘛。咁姚老師同 Ross Sir 就即係我哋前傳嘅排舞師。咁其實我跳舞嘅啟蒙老師就係 Ross Sir 咯。點解我真正會開始跳街舞或者咩？就係喺我啱啱接觸跳舞冇耐嘅時候。咁我以前一開頭跳舞咧係喺社區中心度學跳舞，然之後再同班社區中心跳舞嘅朋友組咗一隊 crew 咁樣，然之後
開始咗跳舞之後，就有一次就睇到一條片，就係Rosser 佢嘅 showcase 嚟嘅。咁嗰時 Rosser 佢跳緊 popping，然之後就嗰一下，哇！點解可以咁神奇咁有型嘅？咁樣然之後我就睇完嗰條片，嗰個暑假就去咗跟 Rosser 學跳舞咯，就跳到而家咯。因為好有型，同埋你見到好有型、好神奇，然之後自己做到，哇！原來自己都可以咁有型、咁神奇㗎。嗰一下就開始愛上咗呢件事咯。係呢個就係一開頭跳舞嘅感覺。我頭髮諗住留到幾長？冇㗎喎。但係我有 plan 過係會剪短嘅，但係我唔會係一下就剪到好短咯。會慢慢剪短啲，即係可能本身去到呢度，咁啊剪短少少，剪短少少，剪短少少，剪短少少咁樣咯。剪真係好想我剪短頭髮咩？個背囊我中意啊！姜濤請食飯未？姜濤差唔多請食飯啦。聽花姐講係呢餐飯係唔可以睇少嘅。碌翻上去睇下啲訪問，睇下啲問題先。幾時唱首抒情歌？再學下跳舞先啦，唔係再學下唱歌先啦。可唔可以 save life？ 食咗又頂唔順啦，要瞓啦。我會 save 㗎啦，你聽日可以睇翻。冇造星，你而家會做緊乜嘢？呢個問題又係要講好耐。其實喺造星之前咧，我差唔多喺跳舞工作，其實去到一個好樽頸或者好滑啞嘅地方。咁咧講解一下就係我跳 locking 啦，咁樣。我最主要跳 locking 啦，咁 locking 係比較一個少人學嘅舞種啊。咁而家咁我跳 locking 嘅 style 又比較而家再偏滿少少，咁所以咧就越嚟越少學生，咁就揾嘅收入越嚟越少。咁我有諗過轉行嘅，咁我其實諗到轉行咧都係離唔開演藝嘅工作，不過我有諗過轉做幕後咯，即係可能會做下舞台嘅舞台助理啊，由低做起慢慢學上去啊，又或者去做電影做場務，由低做起慢慢學上去咁樣咯。本身有個咁樣嘅打算咯。咁然之後就突然間參加有一全民造星嘅機會，咁就參加咗，就而到而家有 Mirror 咯。咁參加全民造星咧，又係有一個經歷同枝節嘅。一開頭大家 WhatsApp 嗰啲就瘋傳咗一個參加全民造星嘅報名表格咁啦，類似咁樣嘅嘢啦。咁樣然之後一開頭就已經有啲朋友 send 俾我，喂，我覺得你一定要參加喎，呢個係好啱你嘅喎，咁樣。然之後嗰陣時就喺度考慮緊，都好嘅，都啱嘅，參加啦咁樣。跟然之後就慢慢丟低啦，因為未到截止日期啊嘛。咁通常都係咁樣噶嘛，有拖延症噶嘛。然之後就蹲下，然之後就同阿 D 同 Elton 都有一齊報名嘅。咁咧本身咧係諗住咧成隊 Retro Hip Hop 都去報嘅，咁但係最後就有啲成員冇去到啦。跟住就慢慢咁樣差唔多近截止日期啦，點知截咗止啦。然之後嗰下又喺度懶係戥唔抵咁啦。哎呀，早知報咗先啦，早知報咗先啦咁樣。然之後到阿 D 佢哋去咗 interview 嘅時候，我就喺度馬後炮。早知我都報咗先啦。然之後阿 D 就話：你係咪報啊？你係咪真係想報先咁樣？然之後我就又去到呢個階段嘅時候咧，我又開始 Hello 阿神。我仲記得係頭先講緊咩嘢㗎？係啦，截咗止到阿 D 佢哋再問我係咪想報，我又開始15、16啦。然之後嗰陣時 Elton 同阿 D 就 keep 住喺度說服我要報啦，話
係呢個機會㗎啦，你人生應該係得最後呢次機會㗎啦。佢就喺度解釋話：你都差唔多30歲咯喎，再過多3-4年，33、30歲，你一定唔會再參加，呢啲節目㗎啦。係今次全民造星呢個機會係你參加呢啲類似節目最後機會啦。咁我就俾阿 D 呢個嘅説話打動咗，然之後就再經過一啲途徑走後門，然之後就參加咗，就報咗名，然之後就再 interview 咁樣咯。你們唱每首歌都好好聽，多謝你哋。係啊，嚟緊我哋會出新歌，同埋會出張專輯。我哋琴日先一齊開完會，講下呢張專輯會做啲咩嘢。唔好轉啊！而家幕前適合你，其實我都中意幕前多啲嘅。阿神啊，我記得啊，阿神，我記得你啦！突然間，我記得啊，我記得酒粒仔都喺嗰日一齊 interview 嘅。跟住 Ian 話翻俾我聽，佢都係嗰日 interview 嘅。係啊，我仲記得阿神喺度好似偷影酒粒仔定唔知乜嘢，然之後 send 俾朋友咁樣。嗨嗨大爆炸3，你會演出嗎？嗨嗨大爆炸有冇3呢？應該都未係會好清楚嘅，但係我哋做完對上一次嗨嗨大爆炸，好似都期待緊睇下會唔會每年都會有一個類似咁嘅舞台劇咯。係啊，好彩有參加全民造星嘅。花姐話演唱會前你哋嘈了一場交。都係嘅，因為大家冇講到大家嘅觀感出嚟啊。咁樣然之後，大家都有啱嘅地方，大家都有錯嘅地方，但係大家冇好非常非常坦誠咁講出嚟，然之後最後就爆煲，就係咁樣啦。好中意你初選時跳孫悟空，好型，呢個 style 好啱我。孫悟空係55強啊，係啊，係55強啊，多謝你。記住食藥啊！我亦食咗噶啦，我頭先都食咗，隔多一陣開完 live 就食藥瞓覺噶啦。好快有啲問題彈得。我 Ian 同 Tiger 邊個好打啲？梗係 Tiger 啦。Fans meeting 幾時開？應該係會近喺情人節附近嘅，但係實質都未係好清楚。ASAP 跳得好睇，走動最多，辛唔辛苦 ？ASAP 咧呢隻舞咧係我哋全部12個人都好中意到嘅程度係嗰個係邊個咧？讓我闖，可不可盡快將嗰一 part 嘅舞步係最率先排嘅。跟住之後我咁係一個雙人舞嚟噶嘛。然之後一開頭就係分開咗學先，然之後再組埋一齊。咁組埋一齊之後咧，再組埋一齊嚟跳。跟住然之後我哋對鏡跳噶嘛。然之後跳完之後咧，我哋大家都係，然之後大家都對望。好睇啊咁樣嘅，同埋我哋中意呢隻舞或者想跳呢隻舞嘅程度係老師同我哋講，可能就係跳頭4個8。跳完頭4個8之後咧，我哋知道老師係會識音樂噶啦，但係我哋繼續跳落去咯，因為真係好好跳，好正。追住跳，跳多幾下就得幾下啦咁樣。同埋 ASAP 我有個位係一個大走位嚟嘅，然之後係得幾拍走，嗰下係好攰嘅。
同埋ASAP 有個位係臨到我 rap 之前嗰一 part，我要兜去後面，然之後再喺中間殺出嚟咁樣。嗰個位咧，我成日都偷雞㗎，跳唔到啊！因為如果我嗰一 part 咧要100% 再繼續跳嘅話咧，我係會 rap 唔到嘅，係同埋嗰 part rap 咧好高 energy 啊，要 keep 住係咁運氣唱咧，所以咧你之前一定要唞多2啖氣先可以唱到嗰個 rap。你們的電視劇幾時播？未啊？我哋就快拍啦。係啊，聽講好似3月拍。而家係咪12個都好跳得？好跳得咧就唔敢講，但係唔會話突然間有一個好核突，你見到佢特別差咯，而會整齊咯成件事。所以阿 J 同 Ian 都進步咗好多啊，係啊，由一開頭99強前傳到而家，真係進步咗好多。同埋講跳舞咧，其實我想講龍少咧，龍少其實龍少佢唔係話跳得非常之好睇，但係其實龍少嘅音樂感好準㗎，好準，佢音樂感好準。同埋其實我覺得 Jason 跳舞都好睇㗎，Jason freestyle 係好好睇㗎。咁我會覺得要識睇跳舞嘅朋友先識得睇 Jason 好睇嘅地方啊，因為 Jason 佢音樂感好，同埋因為佢個腦入邊有好多嘢，佢可以演繹到出嚟，佢可以配搭落個音樂度咧，所以其實佢 freestyle 係好好睇嘅。ASAP 真係好攰呢隻舞，大家都好攰，係大家都係覺得要100% 跳唱係好難嘅，同埋淨係可以一次咯。第2次之後要再唞翻一段時間先可以再做多一次。想唔想阿 D 入 Mirror？ 其實一開頭都有憧憬啊、憧憬啊。係咪真係可以我哋3個人一齊喺一個組合度一齊做嘢嘅？係啊，咁話晒都3兄弟劉關張啊嘛。同埋好耐冇見過阿 D 啦，阿 D 又 keep 住忙 Era 嘅嘢咧。其實我哋好少見，我見 Elton 多啲，同埋好少見阿 J 咯。而家係啊，啲 comment 彈得好快，我要係咁碌翻上去睇啊。等我碌上啲睇下有啲咩問題係好先。龍仔拍子0分，梗係唔係啦。龍仔拍仔，龍子拍仔，龍子拍仔好準噶。冇啊，好難揾到啲問題。第2段 rap 前你好講，見到係啊，兜個大圈先再翻落去。哇，好快啊！好快啊！啲 comment 飛得哇！平時出多啲 story 其實我有睇 IG 嘅，我有玩 IG 嘅，但我自己好少 post 嘅，我會睇多啲咯。唔知點解，我唔係好好 post IG。我都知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但係我會努力改進㗎啦。post 多啲啦，唔係因為有陣時我而家我唔係好慣成日做好多嘢，然之後都要攞個電話出嚟咁樣影咧。我唔知點，唔係好慣。我會中意當刻一齊玩個感覺多啲咯。我會中意投入下當下嗰個感覺多啲啦。咁你都啱嘅 ，post 係可以 post 多啲嘅。咁我又好少攞部相機出嚟自拍喎，因為我又要感受一下當下嗰個氣氛，所以就好少攞個電話出嚟自拍。
你好 ，Floor，希望未來能在金像獎看到你。哇！我諗都要再等多一段日子先啦。澳門同 Ian 同房有冇好笑嘢？有個好好笑嘅嘢係Mirror 哥冇播出嚟嘅，係有一個我哋我唔記得咗係玩邊個遊戲㗎啦。我哋已經去到酒店房嗰度，然之後等緊下一個拍攝，然之後有我啦、Ian 啦、Elton 啦，死下仲有一個係邊個咧？唔記得咗啦，對唔住啊！然之後我哋一齊喺度玩一個小劇場，就係冇啊！大家係咁喺度懶係投入角色咁，然之後係咁抌啲對白出嚟，然之後係咁抌啲劇情出嚟咯，笑到我哋 get 聲嘅。但係其實可能你哋睇翻會覺得好無聊，但係好好玩。點解你可以一瞓醒就咁精神？你講 Mirror 哥嗰個好好笑㗎。佢哋整蠱我哋啊嘛，跟住咧有阿包監製佢哋同埋 Elton、Frankie 佢哋幾個入嚟諗住嚇醒我哋啦咁樣喎。咁嗰陣時我係未醒嘅，其實咁啊 Ian 醒咗先嘅，然之後咧仲瞓緊覺啦，然之後咧 Ian 一開燈嗰下我就醒咗啦，然之後咧我就見到包監製攞住部機啊，然之後 Elton 佢哋攞住個波啊咁樣，然之後佢哋就係咁樣慢慢行出嚟啦，慢慢咁樣行出嚟，然之後一開燈嘅時候我見到佢哋咩？咁樣喺度，哇！咁樣喺度避呢個先好好笑。然之後我就咁樣瞓喺度攤住望佢哋。其實我仲好眼瞓啊！唔好咁啦，好唔好啊？我嘅心態真係咁樣。仲有咩問題啊？你平日去邊度買衫？我而家好少買衫啊，我冇買嘢好耐啦。我份人係咪好冇所謂？我份人其實唔係冇所謂㗎，只不過係有啲嘢會好執着咯。即係例如好冇所謂，好空泛㗎喎。不過有陣時我食嗰方面都可以冇乜所謂嘅，咁但係當然會特登會想食啲好味嘅嘢，或者會特登想食嗰樣嘢啦。但係其實可能好多時候都還好嘅。今次 live 覺得點啊？唔知喎，可能已經開始有啲問題，所以其實都 OK。有冇答得太認真啊？係咪好悶啊？Mirror 哥會做幾耐 ？Mirror 哥其實我哋未 Mirror 哥我哋未有一個完嘅日子嘅，未有，只不過淨係知道 keep 住要拍咁樣咯。你哋而家播緊阿 D 套劇，係咪播緊最後一集啊？我睇晒啦。我又開始錄唔到啲問題啦。呢半年發展是咪如你所預期？唔係啊，完全唔係我所預期㗎。搞個 get 好冇啊？好難搞個 get 㗎喎，咁樣。通常我搞 get 嘅情況下，要係有對手先搞到嘅。而家冇對手，所以搞唔到嘅。其實呢半年我都冇諗過我會唱歌嘅。我之前啲訪問都講過話，我之前對上一次認真唱歌係我中學時期去唱 K， 之後我就冇再唱過 K 啦。就算唱 K 都係我睇人哋唱 K 咯，有陣時係。咁點會估到而家會做一個跳唱嘅男子組合？其實唔會估到嘅。
係啊，我冇諗過係會咁樣，亦都冇諗過全民造星會有咁大嘅反應啦。又唔會估到佢反應大到會做到 Mirror 啦，亦唔會估到反應大到 Mirror 可以開個演唱會，係完全冇估到嘅。我哋組合那時會出新歌，嚟緊會有噶啦，希望喺年頭啦。不過其實而家已經年頭噶啦，希望盡快會有一首新歌咯。希望預期年中嘅時候會出我哋嘅專輯咯。好耐冇睇我打關鬥，我都好耐冇去打關鬥咯，我都好想快啲練翻打關鬥啊！又要碌翻上去睇啦，得好影響好多例證，自導自演係覺唔覺 Mirror 哥好殘酷？好彩我都還好嘅，我唔係話有好多嘢怕，所以對我嚟講唔係好殘酷，但係應該對 Eden 嚟講應該都幾殘酷。同 Anson Lo 啊，佢要錫條魚喎，大佬，佢最驚條魚噶嘛。同埋我哋而家唔夠膽同監製同節目組講我哋怕啲乜嘢咯，完全唔講，收埋埋。又要再碌翻啦。我係 Mirror 隊長，有個人問：係啊，你好啊，我係 Mirror 隊長 Lockman，你好啊。我嗰下好有乜嘢啊？我對唔住，我頭先睇唔到你個問題啊。係咪日日都好攰，冇晒做自己嘢嘅時間？其實而家算比較空閒翻少少噶啦，因為其實之前年尾最忙都係因為演唱會。其實我上年其實我18年後半年忙係因為連續搭住咗3樣嘢，係搭住咗狂舞派啦，搭住咗舞台劇啦，同埋搭住咗造星呢樣嘢。然之後完咗少少嘅，完咗1-2樣之後，然之後再繼續忙演唱會，所以其實嗰排係忙啲攰啲嘅。而家係反而得閒翻少少嘅。咁而家就要繼續籌備下新歌同埋裝備下自己咯。演唱會邊一 part 最深刻？演唱會最深刻嗰一 part，其實我覺得係跳 tap 嗰一 part，同阿皮皮同 Ian 同 Eden 嗰一 part。呢一 part 係最緊張嗰一 part，因為呢一 part 4個人夾，而我哋4個人一齊排練嘅時間唔算話好多。其實由第一次排去到做 show，其實最順利、最好睇，所有節奏最啱，所有嘢都係 on show 嗰一次咯。包括之前一開頭一啲暖場搞笑嗰啲嘢啊，啲走位啊，啲 flow 點去啊，同埋 even 真真正正要表演入歌嗰一 part 最順都係得嗰一次。嗰 part 好緊張啊！嗰 part 因為其實 tap 唔係真係咁易跳嘅，係啊，同埋因為佢有好多 pattern 喺度嘅，即係做完呢個 pattern 做下一個，再做可能 A B C A B C A B C 咁樣去。但係可能第一個 A 就係對望嘅，第二個 B 係望出邊嘅，第三個 A 咧就做完之後唔知再點樣望翻轉頭嘅。咁我哋又係要有陣時要喺stage rehearsal 嘅時候先可以 firm 到呢啲嘢啦，所以好緊張嗰一 part。臨升上台面前嗰一 part 仲抹緊冇。點解我成日要對住個天講嘢？因為要諗啊，慣咗啊。好中意一面講嘢一面做手勢，可能因為慣咗啊，我唔知啊，呢個係個習慣嚟嘅。Tap dance 好好睇係嘛？多謝你，我都係咁睇。
係咁飛翻每一個嚟睇，覺得好好睇啊，飛前少少，成日諗住啊睇埋呢次就唔睇啦，但係然之後飛到某個位就會飛翻轉頭嚟睇。同埋同皮皮甲係一個我諗皮皮同我甲，或者我同皮皮甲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強心針嚟嘅，因為大家都跳咗舞咁耐，然之後大家對舞台有咁熟悉，對表演又咁熟悉，所以有啲位係點？我覺得點解去到最後嗰次表演先會咁順，係因為我哋大家嗰一刻全程投入喺個表演度，同埋全程投入緊信大家咯，係啊，同係咁不斷咁感受下大家做緊啲乜嘢，然之後盡量一齊夾啲嘢咯。花姐喺度咩？Hello， 花姐，係啊，我終於開 live 啦，花姐。我而家驚你話我個 live 悶啊，好唔好啊？Hi， 我要碌翻上去睇下。同埋你哋同 Eden 嘅小互動好搞笑，我係啊，有我哋一齊夾出嚟嘅，同埋要老師幫手一齊排。好中意睇我跳 Candy 波嗰 part 係咪啊？因為派心心俾你哋啊！會唔會學新嘢？會學新嘢啊！我嚟緊其實有好多嘢想學㗎，不過冇咁多時間，所以暫時要學咗唱歌先咯。學唱歌、學演戲同埋學說話技巧咯，因為有懶音。所以要練習。我仲有好多嘢想學，我又想學下其他嘅舞種啦。學下樂器啦，學下吉他啦，學下打鼓啦，係啊，學下英文啦。所以呢，係啊，想學呢啲嘢咯。OK 啊，多謝你啊，花姐。花姐好嘢，係啊，花姐好嘢。你話花姐嚟睇我要醒定啲啊，咁樣。懶音要快點改，改緊嘅。啲笑聲好似機關槍。係啊，學英文啊，因為英文唔好嘛。係咯，花姐，你頭先係咪睇埋 Ian 個 live，然之後直接再睇埋我個 live？你咪要2個鐘都對住部電話咯。落咩可以試下做主持？都有嘅，都有。而家我都算係 Mirror 高嘅主持嘅，半主持嘅。啊，多謝你啊，花姐，你話我唱歌好咗好多，多謝你啊。學打鼓好有型。我以前中學嘅時期學過3個月打鼓，係啊，3個月。點解我演唱會會揀唱機械人呢首歌？係因為我第一次接觸呢首歌係俾佢個名吸引咗嘅，因為機械人啊嘛。咁然之後，機械人咁得意嘅呢隻歌，然之後就入去聽啦。然之後聽下發覺呢隻歌好有能量，好有力量。跟住然之後再聽下，佢有好多dance beat 啊，或者 music break 咧，啲鼓啊或者啲音樂嗰啲 effect 好正㗎，好啱跳舞啊。然之後嗰陣時就喺度幻想緊有冇機會可以試下跳呢隻歌咧，或者有冇機會可以試下可以幫呢隻歌去編舞咧？咁樣嗰陣時係第一次聽呢首歌嘅感覺。然之後到真係開演唱會嘅時候，就諗緊表演啲咩嘢，咁最後就決定跳唱。然之後一開頭都諗，唉死啦，跳唱咩歌好啊？廣東歌嘅跳唱可能有陣時會舊啲啊，又或者可能對我嚟講好似選擇唔多，唔係好多啱我嘅。然之後就突然間又閃到呢隻歌出嚟，然之後就不如就呢隻啦。跟住然之後就同 CM 老師花姐佢哋講，然之後話呢隻好唔好啊？咁樣，然之後佢哋一聽就好啊，呢隻歌好啊，
咁樣就揀咗呢隻歌啦。機械人隻舞唔係我排㗎，機械人隻舞係 Ross 排㗎，都係 Ross 排㗎。機械人諗起 Milagro Anson Kong 叫我做 robot 啊嘛，係嘛？我嗰下好好笑，我嗰下真係人哋嗰個 robot 真係唔係解嗰個 robot 咁樣解啊 ！Ivy 嘻嘻 ，Ivy 嘻嘻，今日生日快樂！可唔可以試下唱普通話歌？好多優秀的 hip hop 作品啱我。咁我首先要練咗普通話先，然之後先可以再練普通話嘅 rap。習慣嘛，做全面明星，習唔習慣啊？其實而家 ，Hello， 係咪阿森嚟嘅嗰個？以後叫我做 robot lock 咩？係咪阿森嚟嘅 ？Hello， 所以頭先係咩？問緊咩問題㗎？等我睇翻先，我唔記得咗答你啲咩問題添。我完全唔記得咗，本身係你哋可唔可以提我頭先我係答開咩問題？講幾句普通話唔好，唔講。中意人叫我中文名嗱，我已經 skip 咗上一個問題啦，算啦，唔緊要啦。全面造星好，答咗個短嘅先。全面造星，中文名定英文名啊？其實咧，我以前咧，其實 Lockman 係一個，你當係一個藝名啦咁樣。其實我最一開頭以前係叫阿 Man 嘅，就咁一個 MAN 就叫阿 Man。咁本身咧，阿 Man 個典故又係點樣嚟咧？又係好搞笑，講出嚟又係。唔點樣形容佢啦，索性講件事出嚟啦。就係本身咧，我以前係冇英文名嘅，有嘅好耐以前小學叫過 Terry， 但係之後就冇用 Terry 呢個名啦。然之後大家都係叫我做樂文先嘅中文名。跟住咧有一次咧就去 Ross 就去揾 Ross 學跳舞嘅時候，佢有張 form 要填，然之後要填 nickname 呢個名，跟住。就冇喎，諗唔到點填喎，然之後就填 man 啦 ，man man young 咁樣，然之後 Ross 就行過嚟睇下你叫咩名先，你叫阿 Man 啊，就係咁樣開始就有咗阿 Man 呢個英文名，咁所以識我耐啲嘅朋友會叫我阿 Man 咯，同埋親啲嘅朋友會叫我阿 Man 咯，所以 Lockman 係之後開始教班嘅時候用嘅名就叫 Lockman 咯。跟住就答翻，係啊，叫 Terry 啊，以前Terry 個名好好笑咩？點解我會嗰陣時以前會叫做 Terry？係因為街霸唔係街霸，拳王嗰個 Terry， 因為覺得佢好有型，所以叫 Terry。最後10分鐘啦，唔扮其他成員啦，遲啲先啦。仲有10分鐘咋？其實做一個全面嘅明星慣唔慣？我覺得，我而家最唔慣嘅地方係，有陣時出街，啲人認到你，但係佢哋又唔去話俾你聽，佢認得你，又唔同你打招呼，然之後又咁樣望兩望，然之後同側邊講兩句，然之後側邊嗰人又咁樣望兩望，然之後再一齊講下嘢，然之後佢又間唔中望下你，又間唔中望下你，又間唔中望下你，呢一個係有少少唔習慣嘅，呢一個，其他都還好啦，其他都冇乜特別唔舒服嘅地方咯。喺條街叫我影相會點，我都會影嘅，除非嗰日個樣好殘或者真係好多痘痘啦。而家都好多痘痘，
呢粒瘡好耐噶啦，仲未退啊，或者好多痘痘個樣好攰，所以就唔會同你哋影相咯。不過你哋都會影相嘅。又要碌翻啦，得翻最後1分鐘咋？我點解唔收我的水係因為我要練氣啊，我仲要拍狂舞派，所以我唔可以收佢嘅的水。我都想收我嘅的水啊。係啊，下次見到我可以同我打招呼噶。你係啊，可以同我 say 個 hello， 咁我會冇咁尷尬。係 hello 咯咩，咁我就 hello 咁樣就得噶啦。喺條街見到我可唔可以簽名？都得嘅，但我冇簽名筆喺個 live 度，即係冇簽名筆喺個身度。差唔多夠鐘，佢係咪會提我㗎？一陣，幾時再開 live？唔知啊，得閒啊。記得 save 啊！我一陣要小心啲撳下，睇下唔知邊個掣，一陣撳錯咗就冇啦。一陣唔開多個啦，聽日早啊，我哋下次先再開啦。Save life， 再開多陣唔開啦。聽日而家12點啦，係啊，聽日 call 好早啊，下次再開啦。佢會直接 cut 個 live 㗎，佢唔係會提我嘅咩？而家幾多點啊？等我睇下隻表先。哦，仲有10分鐘。拜拜心。我哋套劇未？我套劇，你意思係呢個信任的遊戲？信任的遊戲未拍啊，嚟緊將會拍。講咗1個鐘，有咩感受？原來咁樣就1個鐘㗎啦，好快過。好彩你哋係咁問問題啫。係，俾我揾啲問題答下你哋。係啦，下次再開啦，夜啦。11點52分，好，唔該你啊。個 lot 頭有顯示剩幾多？我個 lot 頭得結束同埋轉鏡頭啫。有冇啲咩想講啊？師兄，你咪問我師兄啊。而家有啲咩？我好少會講啲嘢出嚟喎，我係會多啲你哋問我先會有個方向講俾你哋聽。係咁叫我休息啦，已經都仲有幾分鐘，做多幾分鐘先啦，唔好隔太耐再開。希望啦，都係啦，盡量開啦。係啦，反而要開 live 同埋 post 多啲嘢，會唔慣咯呢個。係啊 ，save us 聽日 call 好早，非常早，非常早。我都好想快啲拍信任的遊戲啊！我睇完阿 D 嗰個劇之後咧，嗰個戲癮大發啊！係啊，好想快啲演下戲啊！我都想增肥啊！我都想肥啊！我都想肥多啲啊！聽日我哋要參加呢個公益金100萬行，小心啲撳掣啊！我會小心啲撳掣噶啦。信任的遊戲我哋仲未收到劇本，不過就算我哋收到劇本，我都唔會同你講嘅，對唔住啊！你要等到時出街先知道。我哋掛唔掛住細貓？其實我哋都好掛住細貓噶。其實好多人我哋都好掛住嘅。話晒都經歷咗咁耐，幾個月、4個月、5個月、半年嘅時間，所以其實好多人都好掛住噶。想睇我哋3兄弟做戲，我都想一齊試下，大家一齊玩啲嘢。我哋我哋3兄弟有少少遺憾嘅地方係，我哋喺全民造星冇一個3個人嘅一個作品咯。55分，仲有5分鐘。
係啊，坐咗咁耐咧，條腰好痛啊，唔係好痛嘅，有啲攰咯，所以要操勞啲。Miracle 之後會繼續有嘅。1月係咪會放假？其實好難有一個確實放假嘅日子啊，其實。嚟緊 Mirror 有咩活動？嚟緊 Mirror 會都係嗰啲啦，都會出下 event 啊，拍下 Mirror 歌啊，有啲朋友仔拍下劇啊，錄下歌啊，排下舞啊咁樣咯。係啊，手指舞活動下筋骨，手指舞。美國訓練嗰陣，我本身唔知佢哋會嚟㗎，唔知㗎。得我知道嘅時候，咪就係你哋睇到佢哋出嚟，然之後個反應就係咁樣咯。係啊，就係見佢哋嚟咗。點解佢哋會嚟咗嘅？佢哋真係嚟咗，佢哋真係嚟咗咁樣。Mirror 邊個最多嘢講啊？其實我哋私底下都多嘢講啊，只不過係有啲成員就有陣時會比較慢熱同埋怕醜啲，所以有陣時喺啲公眾場合嘅時候，佢哋講嘅嘢唔會太多咯。例如 Tiger 咯 ，Tiger 係一個一開頭即係你睇佢全民造星同而家咁，佢已經都多咗嘢講咗好多啦。同埋有陣時你會睇佢訪問，同佢平時同我哋嘅交流都係有啲分別嘅。邊個慢熱同怕醜？阿 Jer 慢熱咯 ，Tiger 慢熱咯。Jeremy 就係個人本身比較冷少少嘅，少少啦。贈幾句俾 fans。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啦。再多謝一啲由全民造星已經開始支持我到而家嘅朋友。雖然我好懶，我唔成日 TG group 唔成日上水，我唔成日 post， 我唔成日 story， 但係我會覆你哋嘅 DM。我會中意懶啱懶啊！仲有2分鐘咋？我會中意用行動去報答你哋，即係我會努力啲去練舞，努力啲去練歌，努力啲去練習一個表演，去回饋翻你哋成日等咗我哋幾個鐘嘅時間。我會希望，如果有機會，盡量同你哋影多啲相，盡量同你哋傾下偈。我個人會比較中意面對面溝通多過咁樣撳電話。你哋嘅我係接收到嘅，但係我會試下盡量用多啲途徑同多啲方法去報答翻你哋㗎啦。係啊。係咯，仲有啲咩講咧？仲有54秒、53秒啊！係啊，多謝你哋啊！我會嘗試下 post 多啲 post 同 post 多啲 story 噶。你哋會好 Hello CX，你哋會好鼓勵我 post 嘢，成日會提我 post 嘢，然之後可能有陣時我 post 完嘢之後，你哋會讚我叻仔，咁呢個我都覺得幾搞笑嘅，多謝你哋。好肉麻咩？所以係啦，
差唔多夠鐘啦，咁我就再揾多一次，下次再揾時間嚟同你哋開 live 傾下偈啦。得翻4秒咋，3秒，我下次試下盡量點 IG 名啦，拜拜。